頭先咧我就參觀完咧嗰啲每個課室咧，我覺得嗰啲設備咧都好完善咯，同埋好整齊。呢間學校嘅校風好好。大家好啊！咁我哋呢度係科技領域嘅攤位啦。咁主要其實第一樣嘢就俾同學仔感受一下我哋科技組一啲嘅比較新穎啲嘅電子科技啦。咁另外就係其實我哋後邊有好多 3D 嘅產品嘅，因為其實我哋同學仔咧最主要喺課程裏邊咧就會學識用 3D 掃描。咁我哋都想俾家長同同學仔多啲了解下我哋學校唔同嘅科技課程嘅。